聖誕節唔想孤零零喺屋企做宅女，唔想孤零零喺屋企做江文女。機會咧係自己爭取嘅，打電話俾朋友睇下冇街出啦，然後做個華麗變身，化個靚靚聖誕妝出街啦。首先咧會用一個薰衣草花水啦，咁就會係幫肌膚做翻個鎮靜舒緩，同埋做翻個打底保濕。妝前打底咧非常之緊要嘅，喺秋冬嘅時間，因為皮膚真係乾好多，同埋咧我哋周圍嘅環境嘅濕度咧亦都係乾好多嘅，所以咧妝前打底咧可能要立心少少，或者係多少少透明質酸嘅。用緊呢個咧係 Suntegrity 嘅防曬加打底霜。用完呢個打底霜咧，塊面嘅顏色咧亦都均勻咗好多㗎，咁同埋咧會有好似飲飽水嘅感覺啦，咁會脹卜卜咁嘅。一支靚嘅粉底咧非常之緊要㗎，因為咧一個好靚嘅妝容咧就係由粉底開始嘅。如果你個妝髮得貼服透薄唔變色咧，睇落去咧就會覺得係你個肌膚好飽滿啦，好自然啦，啲膚質好靚，大大咧會俾人覺得會加分嘅。相反，如果你個粉底咧係甩妝嘅、浮粉嘅、變晒色嘅話咧，真係會嚇親人㗎。用緊呢隻粉底咧係來自美國 Senna 品牌，但係呢間公司咧係去到意大利做㗎。呢支粉底咧係非常之持久啦、保濕同埋係好細緻㗎。而呢一支粉底最好之處咧就係全日不變色啦，非常之持久同埋貼服㗎。遮瑕膏方面咧，選用 Senna 三色遮瑕膏，遮埋個千年黑眼圈都得㗎。首先咧，用一個深色嘅遮瑕膏咧，就遮咗個千年黑眼圈先。咁就用手指按壓，然後將佢推勻。而且呢個遮瑕膏咧個滋潤度好高㗎，咁就唔使驚啲眼紋咧就係突晒出嚟啦。跟手咧就用淺色嘅遮瑕膏遮翻頭先深色嘅遮瑕膏位置，同埋咧 blend 翻佢哋一齊。咁睇落去咧，個黑眼圈咧就好似冇咗嘅一樣啦。而眉毛方面咧，我就選用咗眉毛膏加眉毛粉，咁就畫出我條眉毛啦。掃翻條眉毛之後咧，就可以畫眉毛啦。咁每個人嘅眉毛咧都有高低之分㗎，咁就要 balance 翻佢。眉毛膏咧就可以找住啲眉毛粉，咁就 long lasting 啲㗎。咁眉毛粉咧就可以畫出咧一條一條嘅眉毛啦。由於我條眉毛咧比較稀疏㗎，咁加翻呢一個睫毛膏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因為呢個睫毛膏咧係有人造纖維喺裏邊㗎，咁所以咧 gel 埋條眉嘅時間咧，同時亦都可以加翻啲人造纖維，睇落去咧條眉咧就豐盈好多啦。而眼影方面咧，我就選用呢一個咧啡色同埋大地顏色，而眼頭咧就用少少珍珠嘅顏色咧去畫嘅。如果初學者用眼線咧，其實用 liquid 同埋呢個頭咧比較尖啲咧，係容易啲畫㗎。咁今次我呢條眼線咧就畫向上，咁就係大眼妝嚟嘅。而畫完眼線咧，其實個人咧會精神好多，同埋咧係炯炯有神啊！要塊面嘅輪廓立體啲咧，一定要做陰影同埋 highlight 嘅效果。今次我揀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陰影膏。外國人化妝一般咧都會做呢個陰影嘅效果，咁塊面咧就係尖啲啦，輪廓再突出啲嘅。想要瓜子口面咧，唔需要整容㗎，打陰影咧都可以做到呢個瓜子口面。而且我個額咧非常之高又闊，想塊面睇落去細啲咧，其實喺個額側邊咧打返個陰影咧，咁睇落去咧我個額頭咧就唔會咁高咁闊啦。打完陰影，梗係要做翻個 highlight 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會喺一啲眼眉嘅位置啊、眼角嘅位置咧，就同埋鼻梁嘅位置咧，就做翻個 highlight 嘅。一盒有埋 highlight 同埋打陰影，仲跟埋個數喎，
非常之窩心嘅設計，同埋咧係非常之容易控制添。胭脂方面咧，我今次會用一個淡淡地嘅粉紅色，咁就係 cream to powder 嘅質地嚟㗎，咁非常之 long lasting 同埋好容易上色嘅。最後咧就係上埋呢個定妝碎粉，左邊咧就會淺色啲，右邊咧就會深色啲。咁中間嘅位置咧，我用淺色啲嘅碎粉，而外圍咧我亦都會用一個咧深色啲嘅碎粉。一盒粉底有兩隻色，深色嗰個咧就可以攞嚟做一個打陰影，好方便啊，同埋咧補妝都容易啲添啦。點樣先可以搽上一個咧淡粉紅色嘅唇膏呢？其實係有秘訣㗎，因為個嘴咧係要遮咗個唇色先㗎，用遮瑕膏或者粉底遮一遮個唇色，跟住咧你就會好容易咧用到你中意嘅淡粉紅色咧，就會非常之容易上色啦，同埋非常之出色添㗎啦。希望呢條片咧幫到大家咧扮靚，同埋咧掌握到咧呢一個化妝技巧啦。咁片裏邊嘅產品咧都會咧放喺呢一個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㗎，咁大家可以睇下係咩顏色啦，同埋係咩品牌啦。咁祝大家咧聖誕快樂！